I'll be coming home. Then I'll be at your door. When I'll be coming home, I plan to let you know the longing of my heart, the wish I carry high whenever we're apart. It takes me through the night. 大家好，讀萬卷書不如行萬里路。我係 Peter， 今日我將會同太太再一次向世界出發。今日晏晝4點10分，我將會搭澳洲嘅捷星航空，直飛越南胡志明市，即係舊政權叫做西貢。越南就係我出世嘅地方。喺過去46年，我一直都冇翻過去，直至到最近啲朋友同太太一齊遊說我，所以咧我就改變咗初衷，翻去行下啦。為乜嘢我一直都冇翻過去呢？咁麻煩大家耐心啲睇埋最後嗰集，我將會為大家揭曉。依家咧就先去行下 Duty Free， 咁就登機啦。到時我哋喺越南見啦，拜拜。各位，今晚入住呢間係堤岸區嘅2星級南希酒店啊，地點非常之方便，有空調同埋 WiFi， 最緊要佢個水壓夠猛，3人房大約係100萬盾到。各位，琴晚因為落機太夜啦，入到酒店大概已經係12點幾啦，所以今朝起身先拍一拍出邊酒店出面窗外嘅景色，原來係啲無敵嘅舊屋。越南嘅屋係好奇怪嘅，大概係3碼闊到啦。嗱，睇樓下呢間嘢紅屋檐嘅都有啲衫掛晒喺個圍牆出邊，又轉過嚟呢邊，你又見到屋大概3層高咁多，間間都好窄嘅面積。各位，今日我就隻腳終於踏足越南嘅地方啦！喺46年來第一次翻越南啦，我哋已經到埗咗啦。今日係禮拜5。越南我酒店附近嘅車係咁走法嘅，摩托巴多過汽車。啱啱喺對面呢間嘢度食嘢啊，啲粉麵都 OK 啊。呢間嘢叫咩？燈粥㗎。呢度有間黃記麵，呢間我哋係住最面呢間酒店啦，叫做南美啊。哇！你有啲車真係嚇死人。我哋住嘅係3樓，第3樓。Hello， 各位早晨，我哋喺酒店對面呢間咖啡露天嘅咖啡店飲咖啡啊！嗱，呢杯咖啡真係幾正㗎，越南咖啡，因為天氣熱，我哋飲冰咖啡 ，OK？ 仲買咗嗰啲蛋撻嚟食㗎，俾大家睇下個蛋撻。應該係好正啊！OK 啊 ，OK， 即係個皮同我哋澳洲有少少唔同，就係冇咁脆。
啡呢，我哋就叫咗部 Grab 去咗附近安東街市度掃貨啊！呢度就係安東街市嘅廣場入口。呢度就係安東街市啊！啲乾貨冬菇啊、腰果啊，同埋啲糖果，全部賣晒乾貨嘅地方。呢度街市賣啲生果啊，碌柚啊咁樣。蘋果啊嗰啲嘢。呢度就係安東街市後邊嘅生果街啊，度度都拍啲俾大家睇，平民有平民，高級有高級 ，OK？ 呢啲就係越南嘅炸香蕉啦。各位，今日我哋嚟到呢個街市度，帶大家睇下啲平民嘅生活。所以啲輯咧拍俾大家睇，全部都係嗰啲街市啊，深入民心嘅地方嚟拍俾大家睇啊！而家即刻入去街市，哇！嗰啲火龍果啊，有西瓜，跟住行過嚟啲水果、奶提，跟住有呢啲黃梅。哇！啲火龍果多到，我屋企種都冇咁巨，咁大個。呢度有碌柚，再轉過嚟榴蓮，榴蓮多到阿媽都唔認得。呢啲係越南嘅紅毛丹啊，呢啲係龍眼紅毛丹細粒啲。avocado 啊，年都冇見過呢啲車啦。我哋係賣住嗰啲豆腐花嘅。唉，榴蓮啊！呢檔榴蓮係非常之美味，而且係包開包食啊！到黃昏時段咧，我哋去咗酒店附近一間有名嘅炭燒米碎飯啊，非常之美味，值得推薦俾大家。除咗豬扒之後咧，仲有燒香腸啦、蒸水蛋啦，加埋啲殼魚啦，仲有奄列啦、沙律啦。同埋呢個炆豬肉啊！食完飯之後呢，我哋又搭咗一個 Grab 咧，去咗第10群有名嘅鯉魚咖啡店。呢間咖啡店嘅特色呢，就係所有嘅咖啡台都安裝喺水池嘅中間，周圍都養咗過百條嘅錦鯉同大家 say hi 啊！除
咗有咖啡飲同埋有靚嘅雪糕食，仲有現場嘅 live band 同埋出名歌手為大家獻唱啊！間又係我值得推薦俾大家帶埋屋企一家大細，又或者約埋3、5知己嚟超翻晚。好靚喺度，係啊，好靚，仲靚啊嗱，影到晒周圍嗰啲魚啊！好啦，喺上面影落去，另外有一個風味可以見到晒個全景啊！越南西貢最有名嘅酒吧街啊！呢個係越南最出名西貢嘅花街啊！哇！你啲音響〜聽人講你嚟到胡志明市都冇嚟過呢條酒吧步行街嘅話呢，你即係等於冇嚟過越南啊！踏入呢條步行街，第一樣嘢呢就感受到現場嘅震撼嘅音樂㗎。而右手邊呢位男 model 呢不斷咁 show 肌，再轉過嚟左手邊呢幾位長腳少女又跟住澎湃音樂嚟起舞。我都唔執輸啊！即刻喺現場拍翻張 selfie 啊！極力推薦大家，就算唔嚟呢度飲酒，都可以嚟呢度感受下現場嘅氣氛啊！唉，星光燦爛，我哋終於嚟咗越南嘅胡志明市啦！嚟到第3晚，我哋去咗胡志明市市中心嘅遠惠步行街行。當晚我哋入落車嘅地點呢，就係胡志明市人民委員會大廳啊！行過馬路左手邊嘅建築物呢，就係當年我哋曾經嚟呢度睇過好多次戲嘅 Mirror 電影院，但係而家今時今日已經改建成5星級酒店嘅 Rick Hotel。一路向前行過咗一個大嘅朗拿包咧，就到達咗遠惠步行街啦。遠惠街係市中心最繁華嘅地段啦，而左右邊都有超多嘅食肆同埋酒店啊。附近好多建築物都安裝咗巨型嘅 LED 廣告板啊，有啲似成都嘅太古里。
Hello 各位，呢條片已經去到尾聲啦，咁啊先多謝各位咁有耐性睇到呢度，咁啊下一條片我哋將會好快推出，就係講及我哋由胡志明市飛到去河內，跟住我哋嘅行程就係沙巴同下龍灣啦。如果各位中意呢條片，記得俾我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， 即係訂閱我頻道，撳埋隔離嘅鐘仔，一有新片出，第一時間會通知大家。適逢中秋節又到啦，咁啊喺度預祝各位同家人有一個美好溫馨嘅中秋節。咁我哋好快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